喂，點歌啊？好啦，唔使嘢。喂，你齋攬唔唱，你去第二度開房好過啦。老公啊，佢哋咩態度啊？你咩態度啊吓？喂，呢度做埋今日執笠啦，我失業。想要咩態度？執笠？家中睇緊咩啊？喂，一俾翻我！做咩有嘢唔見得光啊？喂一，扯換家私啫嘛，俾翻你。屋企想唔想收翻你？啱一半。一本唔明。同你講個秘密，淨係得你知，你千祈唔好同人講。好，丟。我諗住搬出嚟住。好地地做乜要搬出嚟住啊？仲要唔俾家姐知？你鬧交啊？咁唔一定要鬧交先搬嘅，你哋劇團夠和平解散啦。OK，唔暫亂歌病，繼續講。咁本身我哋兩個都唔係一齊住嘅，我見佢而家好翻咁多，咪諗住俾翻個私人空間俾大家咯。同埋啊，嗰間套房咧係我老闆娘個親戚噶，佢諗住租俾啲信得過嘅熟人。OK，理由充分，一於搬出嚟住。你都覺得我應該搬出嚟住？咩最緊要開心啫？你幫手出聲咯。聽緊咩歌？知不知道愛就是出路？知不知道天色多美好？專心一意地傾訴傾舞，打着暗號。可不可以你來讓我抱？可不可以在半空風騷？得丁屎咁大笪，你黐到咁，我以為你割傷啊！乜嘢丁屎咁大笪啊？啲魚未出嚟咋，一陣骨折啊可能。唉，大驚小鬼，你呢啲咁嘅傷啊，着兩隻冇事啦。你都唔知佢幾燥啊！佢一嘢踢落個竹籮度，成個鐵通飛埋嚟啊！都唔知有冇生鏽啊！咁你又係唔啱嘅，你有 job 你唔講，你都知佢幾要面㗎啦！一陣俾佢見到 Vincent 咁成功，一定唔好受啦。你唔要面嘅，講到自己咁大方，定係唔好受嗰個係你自己啊？唔講啊！嗱，總之咧，佢唔講對唔住，我唔會原諒佢。得啦，口水怪，食麵啦，諗啦。喂，好味喎呢個，下次入多啲啊！阿貴買㗎，食晒佢，因為我煮飯。咁殘忍嘅你都諗得出嘅。係啊，千祈唔好惹我啊！原來叔叔識彈吉他㗎，唔知係咪彈俾我聽嘅？我要橙色嗰個。其實隻耳環你又唔係有心踩爛嘅，你照直同佢講咪得咯。做人唔係坦誠最緊要咩？對女人坦誠呢啲係廢話嚟嘅啫。Sorry， 唔係講緊你。最緊要俾到佢驚喜，你話係咪啊？呢條好似幾好。哇，2萬蚊喎，你咁捨得啊？都要嘅，週年紀念啊嘛。仲有佢返工成日見咁多大客，買條貴啲嘅，充當下門面都要。2萬蚊俾得起啊！攞呢條出嚟俾我望下。冇問題。阿師係咪真係中意呢啲㗎？我送得喎，佢一定中意嘅。唔中意咯，係換到佢中意咯。
鬼叫我俾得起咩？就呢條啊！多謝。請問先生想用咩支付？用咩啊？你冇錢㗎？最近洗突咗，月尾出嚟麻翻俾你。喂呀，你咁樣衰㗎！你咁大個人2萬蚊都冇？我冇理由啊嘛！我唔係做乜叫你出嚟啫？多謝。你話㗎，月尾啊？冇問題，免費。唔該。唔使。做咩咁靜嘅？排緊戲啊。係啊。期待。做咩啊？佢哋個氣氛咁奇怪，佢哋話排戲喎。點突然間會打起上嚟咧？唔會啦，係嘛？我出句聲啊！講下嘢嚟。點啊？你兩個喺屋企又唔講嘢，嚟到呢度又唔出聲。你話佢聽，如果佢唔講對唔住咧，我係唔會原諒佢。你話俾佢聽，我冇講錯嘅，道歉嗰個係佢。你話佢聽啊！呢啲人咁自我中心，做錯嘢唔認，我冇呢啲朋友。自我中心，有啲人自把自為咧，係唔值得有我呢啲朋友嘅。我話俾你兩個聽啊！你哋再係咁，我唔同你做朋友嘅。Hello，係 Felix。Sorry， 我遲咗。緊要。咁大件事咧，我知道係需要時間去諗下嘅。但係其實我一直都覺得你哋夾得好好啊，好有默契㗎。你依家走去揾個拍檔，要再夾過，好難㗎啦。記唔記得當初點解我要簽你哋？係因為我睇到你哋對眼有火，對演戲堅持同埋熱誠，就好似當初我入行做演員咁。其實演戲咧係真係需要時間去浸，就好似做歌手咁啫嘛。你走去揾個老師跟佢學唱歌，不斷學不斷練。但係如果你自問都係覺得唔夠嘅話，咁你咪出去唱 K 加鐘咯，係咪？我唔唱戲嘅。我作為你嘅經理人咧，我知我有好多嘢做得不足，唔係好稱職嘅，但係我都未選擇去放棄你哋。你哋點解要選擇放棄自己？OK， 如果你真係決定要解散嘅話，我希望你哋生活如常，希望你哋將來有一日望返轉頭諗返紅白藍嘅時候，起碼會覺得呢10年你哋冇白過。好啦，我9點見客，走先。拜拜。拜拜。佢做個演員，你知唔知啊？我知啊，一下咯。要啦，咁大件事冇人講。對啊，冇可能嘅喎。我問下。喂，揾到！超級無力大話王我有睇喎，唔覺佢做咩角色啊？仲要角色嘅話，我哋實記得啦。佢哋應該冇事啦。散場啦。原來我頭先嗰套咧，全部都係男人演啊！仲睇唔睇啊？更加要睇啦！爆谷咧，我攞埋爆谷嘛。喂，一次過啊，當我工人。仲有，同埋上次阿貴個杯麵。OK。哦，唔怪得之唔見咗個啦，你食咗。係啊，你咁 Q 傲嘅？喂，仲痛？唔使。嗰個
阿貴快啲過嚟幫手。好呢度我擺低咗嗰個 sofa。得嚟緊過嚟，預備啦。係到，預備搬佢啊！半1、2、3，飛！我以為三揈。1、2、3，飛！ 1、2、3飛1、2、3之後，快啲，係1、2、3，飛！ 1、2、3並啊！快啲！你識唔識㗎？你男朋友仲未聽電話？仲唔知佢忙乜？夠啊，公仔，我拋過嚟俾你啊！唔係，你去嗰度先。啊啊啊哈啊！你呢度等我，我一過嚟。好嚟得係係咪要1、2、3揈啦？嗯，聽你講啊！我講1、2、3飛。好啲。做咩啊？粒聲唔出走上嚟做咩啊？冇啊，瞓唔着咪上嚟吹下風咯。我好中意呢度噶，都唔知可以再上嚟幾多次。仲記唔記得我哋幾時開始熟噶？記得學校天台啊嘛，你驚我做傻事，係咁扭我傾偈，最後帶咗我去睇阿貴同阿詩表白。時間真係過得快嗬，如果可以過慢啲就好啊。係咧，諗翻你當初叫我加入紅白藍，好似係琴日嘅事咁。我真係好慶幸當初放棄咗打電競，同你哋一齊做戲。第一次見到你同阿貴喺台上面演出嘅時候，我真係好羨慕。遺書，喂，先生你冷靜啲，你有我啦，我想死啦，你唔好啊！你做咩咁關心我？我棟樓啱啱先入伙，仲有30年要供，我唔想一入伙就負資產啊！你負資產關我鬼事啊！每個人由踏入去社會嗰一刻開始，個個都係負資產。下面見。吓？唔升學？係啊。咁你諗住繼續打機唔讀書啊？咁我都唔係讀書嘅材料。你呢阿望？其實我有諗過，不如畢業之後繼續做戲咯。橫掂都升唔到上大學，咪一邊做嘢一邊做戲咯。你認真啊？認真。阿貴，不如我哋搞個劇團，專做啲搞笑短劇嘅。好，我哋唔單止要做搞笑短劇，仲要以喜劇演員做目標，笑死全世界。畢業前見到你叫阿貴同你組劇團，我都有啲後悔校慶嘅時候冇應承阿貴。No， 地球係圓嘅，如果你當初應承咗阿貴，就冇而家嘅紅白藍嘅啦。咁個雪櫃擺喺邊啊？雪櫃擺呢度好唔好啊？直接遮住呢大嘢啊嘛。好啊，邊個嚟？你咁近你嚟啊！係好啊，包剪得。好型！我應該係屍體，係好啊。得唔得㗎？呢個姿勢得㗎。阿師好中意呢啲姿勢。少少好啲喎。兩個男人搬個雪櫃都搬到咁樣喎。以後呢度就係我哋嘅屋企。做咩咁開心？
梗係啦，我第一次同人一齊住啊！睇先，依家有3張床，邊個瞓邊張？我瞓呢張。好想瞓嗰張。哇，我先喎。我一開始就諗我。你一開始啫，你想爭啫。冇得揀，冇得揀。我哋猜包剪。再嚟，包剪，包剪，呀，好多啊！其實呢張先係最好嘅，你睇住嚟啊！好硬啊！好襯你喎。放鬆啲，如果唔記得對白點算啊？有咩甩漏都好，繼續做落去。Show must go on。喂，開始啦。啊。嗱，無論對手係邊個，上到去千祈唔好留手 ，no hard feeling，OK？OK，當冇嘢。總之，無論邊個中 cast 都好，都要當冇嘢。你學過啲咩啊？醉拳、紅番區，噏得嘅。我是誰？九唔搭八。你咧？巴西柔術。你咧？大聖劈掛。啊，就你兩個上台打啦。Yes。哎呀 ，Jason，得㗎。Camera ready。No hard feeling 啊。OK， 我冇嘢嘛。Action，呀！哇！哇！咁都叫冇嘢？喂，正喎，俾啲力！喂，cut啦，公仔，cut啦，cut咩啊？你想？我醉拳嘅啫喎。做咩啊？冇嘢喎。冇嘢喎。上車啊！哎呀！去邊度？有啲餓。冇地方？冇地方好。冇喎，冇嘢就得啦。如果之後冇咗你哋兩個喺我身邊，應該都好唔慣。講咩啊？我哋不嬲一齊住嘅喎。唔係㗎，如果我哋真係解散，我哋就唔會一齊住，到時候各有各忙，見都唔知見唔見到。咪傻啦！就算真係搬咗出去，有時間都可以出嚟聚下㗎，點會唔見啊？我聽過一句説話，每個人都只會陪你行一段路。我好好彩啊！呢10年有你哋兩個陪我一齊行。我都係。若計分數無意義，年少就不敢探險。I love you， 只有愛恨走不歡，生活在劫難裏，心靈從未給厭惡，曾被困苦。喂，唱完未啊？我哋再加鐘。你加咗5個鐘啦，你再加落去我唔使收工啦。我唔理啊！我要加鐘，我要再唱，呢度太有意思啦！有冇紙巾啊？我有啊，唔緊要。你哋冇咗個值得回憶嘅地方咧，係慘，但係都慘唔過我冇得收工啦。老婆，無論以後呢度變成點咧，我應承你，我哋每年都再嚟，好唔好？呢度嚟緊會改做殯儀館啦，你哋中意嘅每年都嚟啦。我收工先啦。
都嗌聲，一福中只有愛字福公，真是三福公，家屬。攞個獎嚟！咁大段稿搞唔掂嘛？唔使緊張，記住 punchline 先，再分開幾段慢慢背。嗱，即係好似咧市面上有啲信用卡提供嘅簽賬自主分期，只要俾一次性手續費咧，就可以例如分3、4、5個月去還款。至於細節，你就要睇翻條款啦。係喎，咁樣輕鬆好多喎。